大家好，終於嚟啦 ！ChatGPT 咧放大招，我哋做圖咧一路遇到嘅問題就係入邊嘅文字係點樣啦，可唔可以做海報啦，同埋一致性嘅人物啦，又或者係可唔可以做到自己嘅產品圖啦？我俾大家睇下呢個 ChatGPT 嘅大招咧，有機會秒殺咗好多同行同類型嘅產品。呢一個係 AI Bunny 嘅 logo， 咁呢，我就同佢講啦，做成呢一個嘅風格。咁呢個提示詞係點呢？咁喺我哋嗰個課程入邊呢，我哋有個提示詞，又或者大家係可以去即係出邊揾啦。咁呢一個呢，我就係攞呢一個提示詞啦，孫悟空咁樣攞咗呢一個提示詞，我就同佢講啦，呢個係我嘅 logo，upload 咗自己嗰個 logo， 跟住做成呢個風格。咁啊，改一改佢啦，譬如呢個叫做 AI Bunny 咁樣 ，Image Bunny， 跟住佢就同我出咗呢一張圖，死火啦！因為如果要就算用 AI 一般嘅工具做呢，都做唔到呢一個效果，我都即係要花好多時間啦。咁跟住好啦，我同佢講唔要文字，啊咁啊啱啦，唔要文字，佢同我轉咗做呢個好爆啊嗰個風格同埋有顏色喎。跟住呢，我就諗住啦，加呢個我要努力向上，不枉諸君寄望呢幾個字落去。咁佢又同我出咗喎，不過爭咗少少啦。我又同佢講冇咗寄望兩個字。咁跟住，哎呀，都係冇咗啦。咁叫佢分兩行，都係唔得。咁我由佢啦。我相信出一行係可以嘅，大家自己係可以去調下啦。跟住我就同佢講啦，改為加價啦咁。哇！呢一張我相當滿意啊！同埋我係同佢講咗呢，用爆炸性嘅文字，具有張力嘅。咁佢出咗呢張圖，個效果真係好驚訝。因為如果要做呢一張嘅呢，我相信花唔少時間。呢度講緊係幾分鐘，咁啊做到。咁啊呢度呢亦都係一樣啦。咁啊我 upload 咗個 logo 啦，跟住我話俾你知，我想做一罐汽水，上面印住 AI Bunny 嘅 logo， 佢就出咗呢一個，爭少少啦。咁啊提一提大家啦，喺呢一度撳 Create Image 咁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呢，咁啊，我話俾你知，用我上傳嗰個圖片做 logo， 咁啊都係爭啲啦。咁我就再嚟過，我就同佢講直接放呢個圖上去，我再 upload 一次。咁佢呢講咗一批嘅嘢啦，跟住同我出咗一個冇 logo 嘅，咁啊唔成功嘅喎，會有機會唔成功嘅。咁我再試啊，嚟過啦。我開一個新嘅dialog 啦，再嚟我話呢個我 logo 我要生成銀色汽水一罐，咁啊上邊呢就上載圖就係我 logo 啦，背景係星巴克，跟住嘣一聲就出咗呢一個，真係不得了！呢一樣嘢真係相當驚訝。咁好啦，仲有咩可以做呢？因為呢個解決咗一個嘅難題，就係文字，英文喺較早前都得。簡體呢，咁啊開始啊，係咪？咁啊簡體喺國內嘅一啲嘅工具，但係呢一度呢，繁體係一路都係一個難題嚟嘅。咁我哋試下呢一個啦 ，AI Bunny， 跟住一樣啦 ，upload 嗰個 logo， 呢個係我 logo 啦 ，upload 嗰張圖，做海報，標題係5部超級個體一人公司課程，用 AI agent 生存技能解鎖。咁啊，海報要吸引眼球 high tech 同埋 photo realistic， 即係真實啲咁樣。咁佢嘣一聲又咁樣出咗啦，有 logo， 跟住咧出咗文字，呢個真係讓我起雞皮啊！簡體字，咁啊爭啲啦，唔係繁體，啲文字都靚仔嘅。我同佢講用中文繁體顯示背景星巴克，呢一張99分，中文繁體啲字全部對晒。如果之前要用 Canva 做背景圖，又要將呢個 logo 做到咁樣嘅效果，跟住再要貼落去，好花時間。而家係基本上係由零啊到做到呢張圖，都係講緊可能10分8分鐘。大家可以繼續再調啦。跟住我就同佢講啦，文字全部要立體，呢個 vibrant color 即係活躍啲啦個顏色。跟住加入呢個 details 啊，第一步。咁啊，搞懂基礎概念篇，跟住實戰找客戶篇，第二步，第三步留住客戶系統篇，跟住自動化工作流篇，跟住零基礎寫網站篇，跟住嘣一聲咁又出咗星巴克 logo。不過呢個就我覺得卡通啲咯，同埋佢係冇咗第4步。
我就同佢講冇咗第4步，咁跟住咧佢就話呢個請求範圍咧就超出咗內容，咁我就冇再繼續啦。我相信一路再修正咧係可以比較簡單啲做到即係一個嘅海報啊，海報係一路解決唔到嘅難題。跟住未來工作流咧，佢個 API 可以接得通嘅話咧，再嵌入埋工作流，即係話 social media 出海報出圖係大幅減省咗時間，而且係靚仔啊！慘啦，好多嘅生成工具咧，我相信都好受到威脅。跟住咧，我想將個 logo 咧就轉一轉咁樣，咁啊睇下個效果係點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啦 ，upload 咗之後，我同佢講 This is my logo 啊，唔該 transform 去 3D logo， 保持原來嘅元素。我都打錯字啊 ，transformer。咁但係佢又嘣一聲同我出咗呢一個，死未？係好誇張一樣嘢嚟嘅。跟住轉咗個元素，跟住我同佢講啦 ，change to metallic material， 即係金屬啦，同我出咗呢一個。跟住真係 transformer 啦，呢個係擎天柱個 style 就變咗咁樣。要轉，而家係變得相當容易，識講嘢，有對手就可以做得到。跟住我想去呢個孫悟空嘅 style， 佢就出咗呢個。孫悟空嗰把頭髮，佢個衫大家都認得。跟住好啦，產品圖係點呢？我哋試下呢個，我就係隨手攞咗一樽嘅產品啦。呢個眼藥水嚟嘅。咁跟住呢，咁啊有文字又成咁樣，英文、中文。跟住啦，我就同佢講啦，我個 logo 呢 image 啊 ，holding the eye drop image， 即係 hold 住呢個 product。跟住佢真係同我 hold 住呢個 product， 死未？啲文字有少少嘅，咁可以做少修改啦，但係英文對嘅，大家或者不妨自己再試下細緻啲，因為呢個字都幾繁體下。咁好啦，跟住呢，我話俾你知，呢個係正面嘅 logo， 俾個背面我啦，咁咪出咗呢個，咁但係就爭少少。我就同佢講啦，喂，有啲怪啊，呢個 strange 個背面，咁啊唔使要文字，佢同我出咗呢個啦，有埋條尾添。咁有咩用呢？我就係攞嚟俾佢做動畫嘅，將佢動態化，有正面，有反面，跟住呢，我就喺呢個叫 Clear 入邊，第一個圖係咁樣，第二個圖係咁樣，跟住變咗一個 metallic 嘅一個 logo 出嚟。如果唔係 ChatGPT， 呢度我相信做到嘅，但係花嘅時間技巧呢，都唔係簡單。跟住我就試下產品圖加一致性人物，呢個我隨手整咗隻杯過去，跟住呢個 AI Bunny logo 啦。跟住我同佢講 AI Bunny logo transform 咧去一個 3D render， 即係立體嘅，跟住好似 Iron Man 嘅，跟住 holding my product 拎住個 product 啦，which is a drinking bottle 咁跟住咧呢張圖啦，呢個 product 係我上傳啦，佢出咗個咁樣嘅產品圖。呢個做電商啊，或者做產品啊，一路解決唔到嘅就係要似模似樣靚仔產品圖，一致性人物。咁第時如果係真人嘅 model 啊、產品啊、攝影啊、studio 啊、燈光啊，呢啲會係點樣呢？跟住我同佢講啦，我要 RX78 Gundam啊，基本即係經典 Gundam。咁佢出咗呢張圖喎，有耳仔，最緊要有產品圖啊。跟住咁，但係都係 Gundam個樣嘛呢個。跟住我同佢講啦，嗰個頭啊，Gundam個頭咧要 Bunny 個 logo。咁啊，右方呢個水瓶蓋唔要，死未？一下子就出咗啦。呢個如果用傳統嘅 AI 工具啊，都叫傳統啦，係咪？一路用緊嘅，點樣做？做幾耐？都係一個專業級嘅。而家零基礎小白都做得到。跟住我啊讚下佢啦，喂掂啊 ，very good 啊。跟住咧咁啊，轉下個 pose 啊，好似 The Flash 咁樣跑緊步咁。跟住佢同我出咗呢個我都覺得收貨噶啦。可能再改個樣啦，型啊，攞住個 product， 跟住將佢轉做動畫。咁呢個我初步試嘅啫，咁啊行開咗，啲字有少少啦，但係可以做啲後期製作啦。呢個
歪歪地啊塊面，試多幾次，咁啊可以有機會就即係攞到個靚仔啲嘅圖。咁我一路試嘅，呢個其實幾靚仔，我覺得係臨尾佢個頭唔知360度咁啊，都幾恐怖。佢個頭，咁但係後尾可以 cut 咗佢咯。其實好用啦，已經呢個級數嘅咁樣做到圖咧，我相信就算喺唔好話幾時啊 ，ChatGPT 未出之前咧，都需要啲時間嘅。同埋，如果大家聽過 Config UI 嘅一個工作流做圖做片，佢係秒殺咗佢嘅。而家係唔使專業級嘅工作流，只需要你同佢傾偈就得。OK， 跟住 logo， 我同佢講呢個咧係同個客人傾緊偈，好開心，秒出第一張圖就中咗。跟住我同佢講嗰個 customer 係個 lion 嚟嘅，係就變咗個獅子。坦白講。ChatGPT 個功能咧，真係讓我起雞皮。仲有咩應用呢？呢個係我一個嘅手稿圖，我就俾咗一張我手寫嘅稿佢，跟住叫佢同我整理啦，係一個咩嘅 flow 啦，佢同我出咗個咁樣嘅 flow。如果再進一步嘅，叫佢做啲修正啊，做啲美感啊，做翻啲排版啊，呢個完全係通過對話就可以啦。我哋做呢張加價啦，呢張圖嘅原因係因為我哋嘅課程反應相當熱烈，原本人數達到100人呢，就會上調到430嘅，但係我哋仲未上調嘅而家，因為好多學員呢要求我哋延期啊，咁我哋而家173人買咗，我哋都未延期，我哋今晚11點59分呢就會上調到430蚊，咁啊當人數去到300人呢，我哋會去到480蚊嘅。如果大家想盡快掌握工作流嘅話，貼緊我哋個頻道。大家嘅支持、鼓勵同埋互動呢，係我哋一個好大嘅動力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呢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打開個啷啷 like 我哋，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啊！下次見。